我買咗新嘅焗爐，我要開餐廳啊！佢可以開火嘅，搖呢個棒就會有火噶啦。咦，好似有人訂單喎，我哋去睇下。呢度應該有人話要串燒嘅，睇下先。要一個食物係肉嘅，即係話要燒肉啦。我哋即刻整燒肉啦！哎呀，邊度有肉呢？我哋去攞一啲肉先。啲肉仲未烤好，我哋燒咗佢啦。開火啦！誒，開唔到最大喎，可能需要一啲原料。可能係木啊！開到啦，好大火啊！而家燒啦！我估咧，佢要燒幾分鐘嘅，我哋等一陣啊！已經燒好啦喎！賣出去啦！叮叮，客人嚟到啦，我哋俾佢啦。我想要㗎，我最想要嘅燒肉終於到啦！入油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多謝晒你啊！唔記得咗閂火添。其實呢個只係一啲手工嚟嘅啫，唔係真嘅。呢度呢個柄係可以移火嘅。我哋可以一齊整㗎。只要用個紙盒插個飲筒，然後個飲筒係同火連埋一齊，跟住整啲柄喺下邊，用廁紙筒分4個，然後有2個寶石喺度，多少即係大火同埋細火，然後呢個可以控制火嘅。然後你就畫啲紋掟落去，然後就可以開到火㗎啦。就係咁會有一啲火出嚟，個爐隔離會有啲好好嘅。然後就完成個爐
係未燒嘅樣，後邊就係燒咗嘅樣，然後又用飲筒剪咗前面，然後剪個窿插入去，就係一啲燒肉噶啦。你要唔要試下食啊？俾你食啊！